大家好，歡迎嚟到星期六主場，逢星期六香港時間差唔多10點鐘一個心靈排毒節目。今日咧，我哋要講嘅話題咧係嚟自路加福音9章23節嘅。咁未開始節目之前咧，即係我再次呼籲大家，我哋嘅節目係需要大家嘅支持。你可以透過 Super Stickers、Super Thanks 或者我哋嘅宗教節目捐贈平台 givesendgo.com/safehk， 等我哋有更加多嘅資源，為香港走最遠嘅路。好啦，咁就都唔需要有個新樣出嚟啦。咁就呢張新用嘅相，希望都睇到聽到啦嚇。Hello Thomas，你好啊。係，你好，你好。好，咁今日咧，我哋傾下呢個話題就係跟隨耶穌嘅足跡，擁抱門徒嘅呼召 ，Following Jesus' footsteps。咁用嘅經文咧就嚟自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呢個 topic 其實都我諗每個信徒啦，佢都會係喺唔同時候有唔同嘅經歷。咁人生有漲潮，有退潮。即係我哋成日都講黎明之前咧，就係總係好黑暗，越係暗無天日，越係離天亮唔遠。世上冇永遠嘅長夜啊！咁不如咧，即係我諗好簡短咁講一講啦。就跟隨主咧，即係呢段路咧係唔容易。當然咧，當中有好多嘅喜樂啦。咁但係因為呢排咧，我哋做緊個 Alpha Course 啊，即係叫啟發課程。咁就有10幾個星期，咁令到即係我再反思下，即係我自己個信仰啦，究竟自己係信啲乜嘢嘢？咁喺個世上應該要做啲乜嘢嘢咧？係唔係好 obedient，即係聽從上帝嘅聲音去做要做嘅嘢咧？定係自己嗰個慾望點樣去跟隨耶穌咁甚至即係依家去到叫做行咗2/3啦，可能或者更加短啊。最後嗰段路究竟點樣行咧？咁就亦都係我哋作為基督徒啦，裏邊咧會有個conviction，就係話我哋離開呢個世上嘅時候咧，我哋會翻到去天家。咁個天家嗰樣嘢咧就係唔會再有即係苦難嚇。咁呢啲係即係講緊個 What's the greatest commission？ 有時問究竟我哋喺個世上邊要做啲咩？唔同人有唔同嘅演繹。咁去到即係依家我相信咧，即係或者一個少少嘅分享就係我覺得起碼喺呢段路裏邊咧。2025年去到年尾嘅時候咧，我諗好緊要一樣嘢就係透過呢個節目啦，星期六主場同埋個大啲嘅台，就係話我嗰個 Action World 世界頻道同埋世界香港論壇同埋全球為香港政治犯祈禱，即係呢啲我相信係神要我哋去做嘅一樣嘢。因為即係當香港有好多事情係發生緊嘅時候，咁我相信嗰個 calling 就係話要繼續去做以上嘅事情。咁特別係呢個台有咁多唔同類型嘅節目，咁去到最後邊樣嘢係最緊要咧？係講緊話加拿大嚟緊4月都嚟緊啦，28號嘅選舉緊要啊，定係啲即係講緊香港嘅時事政論節目
緊要啊？定係啲學英文冇有口音嘅節目緊要啊？定係咩咧？我覺得最後咧去到都係咧，即係生命嘅嘢係最緊要。而第一個節目講緊喺呢個台開始到依家咧，都係就係星期六主場，就係呢個係第一個節目，亦都係從來風雨不改嘅節目，亦都未必係最多人聽，收視率未必係最高嘅節目。咁因為講緊人生嘅嘢咧，未必個個會係去探討。咁但係我亦都覺得咧，人生嘅終極嘅平安咧，就係了解到造物主啦，點解擺咗我哋喺呢個世界度。咁人生短短呢幾十年，點樣去活着有意義？有盼望咁樣去活着，呢個係最緊要。咁啊，呢個我個開場白啦。咁啊，交俾阿 Thomas 啦，同你傾下偈啦。不如你又講下。係其實我諗都係大家都好熟噶啦呢段經文，但係又熟得嚟咧，就聽到可能有時我哋會麻木咗嘅。咁啊，大家都知啦，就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咁啊，就我諗每一個弟兄姊妹，如果佢真係信耶穌嘅人，佢開頭認識耶穌，知道呢個信仰係真實嘅，呢個神係真實嘅，我諗會有一個火熱嘅時期嘅。咁錢弟兄，你當初最初信主應該好細個咧，嗰陣時係咪啱啱信嗰陣時係會係最火熱嘅？你喺你嘅生命歷程當中喺信主嘅經驗？我嗰陣時咧就係聽過有位應該唔喺度嘅，有位傳道人牧師咧叫吳主光牧師。哦，一個講道，咁中文講道啦。咁嗰陣時就有覺得有個感動，咁就相信咧。嗰陣時我諗係12歲到啦。咁但係即係再深啲嘅感受就係當然去夏令營我哋啲 summer camp。咁我覺得嗰陣時係12、13歲到啦，就係嗰個時候咯。其實即係你係喺係啦，冇錯啦，初信嘅時候咧係最火熱啦，因為你啱啱開始認識個信仰啦，知道呢個神係真實嘅啦。原來你係阿吳主光最後佢係按咗牧啦嚇，佢原本就話係即係牧師就呢個唔係職位嚟嘅，係一個即係一個工作崗位啊，一個能力咁上下啦嚇。佢記得嗰陣時其實我有跟佢直接係上過堂嘅嗰陣時，喺尖沙咀平安福音堂啦，佢係平安福音堂嘅創辦人嚟啊。咁我都好欣賞佢嘅，佢都係一代宗師嚟嘅。咁佢就幫咗好多人信主啦，喺啲基層嘅地方去傳福音。我估唔到原來你係因為佢信主喎。但係聽過佢一個講道，我諗係嘅。如果係你諗翻轉頭，應該係佢。我估唔到，因為你我知道你係喺聖公會嘅學校出身噶嘛，以為係聖公會入邊嘅牧師感動到你咧，原來就係阿吳主光先生吳主光牧師。其實就咁嘅，邊個感動都唔緊要嘅，即係有時呢個世界啲嘢就好奇妙嘅。我想講嘅係咧，當我哋最初認識嘅時間咧，永遠都係最火熱嘅，但係開始日子耐咗咧，就可能進入一個咧係平平無奇啊，變咗係去到一個麻木嘅狀態咧。最慘嘅就係喺我哋嘅信仰咧，係去到一個低潮嘅位咧，就係可能係你信得來，跟住咧你好多嘅嘢咧都變咗麻木咗，變咗約定俗成，變咗咧將個信仰咧係變咗係只不過係習慣，係你其中嘅一個生活習慣，咁就往往係會係出事啦。咁就會變咗咧，你係只係將你係變咗好似返 church 咧，只係你生活嘅一部分。變咗有啲朋友咧變咗咧，只係我返去見返嗰班人啦。春秋二祭復活節啊，聖誕節啊，返下去啊。最重要係呢日子開心下咁樣啦，跟住就忘記咗咧原來耶穌基督叫我哋要追隨佢嘅時候咧，我哋要捨己嘅，好似佢咁，係要付出代價嘅。
咁啊好多時我哋咧就忘記咗啦，點樣天天背起我哋十字架？有時我哋係好容易會丟低咗嘅。如果我哋孭十字架孭到咧冇感覺，咁你就真係犀利啦，你叻啦。咁但係話得係十字架，就梗係一個重擔同埋係辛苦嘅嘢嚟嘅，係孭住個十字架。耶穌基督係孭住呢個刑具咧，係將自己釘死嘅一件嘢嚟。有一啲包袱係俾我哋嘅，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我哋為我哋嘅信仰要付出代價，就為之我哋十字架啦。我哋要孭翻起我哋要上帝俾我哋嘅責任啦。咁我有早排啱啱咧就有某間聖公會嘅堂就邀請咗我朝頭早去佢哋度分享啦。就我都有同佢哋講到咧，其實佢哋問我咩叫 calling 咧。其實而家呢個年代咧，喺我咁多經歷之後，我覺得咧就大家就係唔需要話分辨自己有冇 calling 嘅。你要為上帝去做嘢，你就去做。因為聖經入邊有記載有拿細耳人呢種人噶嘛。拿細耳人就係你覺得係願意要為上主去侍奉，咁你咪去咯。不過可能要守嘅嘢多啲，好似參孫咁樣。佢雖然有時係失敗咗，但係佢都係一個拿細耳人。咁拿細耳人咧，大家可以詳細睇翻咧，係聖經嘅記載咧，就會有好多嘅規條啦。如果佢係冇呼召，你自己想為上帝去做嘢嘅時候，咁但係每一個信主嘅人咧，其實咧都應該為上帝做嘢嘅喎。因為點解？因為我哋有大使命啊嘛，大家都知道啊。我哋個基本嘅十字架就係要係正如馬可福音嘅16章15節嘅記載，他又對他們說：你們往普天下去，傳福音給萬民聽。16節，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不信的必被定罪。咁我哋知道其實我哋自己認識呢一個神係真實嘅，我哋唔係應該咧自己做得救就搞掂嘅，我哋係要幫更加多人得救。我呢個信仰係要傳開去咧，係要令到唔係淨係好自私地自肥淨係我哋自己咧能夠咧可以咧係離開呢個世界時間親近主。我哋希望有更加多嘅人能夠喚醒佢哋，係喺黑暗當中咧係醒翻去親近上帝。其實我成日都喺度分享嘅就係話，如果係呢個世界係越多人去信主，咁咪越少嘅黑暗咯。因為你將你嘅光照亮咗其他人，等於一支燭光，可能你焫著咗其他嘢，越燒越勁，個火越燒越旺嘅時間就唔會黑暗啦，燒到通頂啦。而家個問題就係，我哋作為基督徒有好多時就係我哋自己都去咗灰暗位，甚至乎咧嗰個燭光越嚟越弱，跟住咧就慢慢係熄滅。個熄滅好多時咧就唔係人哋吹熄嘅，係我哋自己係搞唔掂我哋自己嘅。喺呢個世俗嘅社會當中，開頭我哋信主可能好火熱，慢慢啦經歷咗一啲社會上邊一啲唔同嘅遭遇啦，可能有啲不公平啦，或者有啲時候係自己做得唔好，有時係人哋做得唔好，導致到你受到傷害。咁你又可能覺得點解上帝唔喺件事度幫我啊，或者成啊？點解我見唔到神蹟啊？可能你就會質疑上帝啊。又或者係好多時上帝喺我哋用咗唔同嘅眼光去睇嘅時間，明明上帝出咗手幫咗我哋都以為佢冇出手。咁嗰陣時，我哋就會係陷入一種咧係點樣講啊？係忘恩負義嘅情況，就係話上帝好多時可能已經出咗手，你嫌佢出得唔夠，其實佢已經幫咗你，等你唔使佢受咁多嘅苦。又或者有啲苦係我哋自己攞嚟嘅，咁上帝可能要我哋受啲教訓啊，或者受一啲磨練去提升我哋嘅能力嘅時候，我哋唔懂感恩，即係好簡單，等於你去跑步，個教練係咁喺後邊逼巴你啊成，你覺得佢逼巴緊你，但係你冇留意到原來你係提升緊，可能佢係喺度係咁喺後邊 push 你，要你跑快啲跑快啲，你覺得好辛苦，你當中你冇感恩嘅心，你就喺度詛咒佢，
但係你冇睇到咧，你對一對個秒錶，哇！原來你快咗成秒啊、2秒啊，其實爭嗰1-2秒係可能係已經係好難嘅一件事嚟。你不斷咁樣，你個人係提升緊嘅。其實上帝有好多時喺我哋嘅生命歷程，喺我哋嘅靈命歷程當中，好多時可能就係好似一個 coach 咁樣，佢唔係親自出手去幫你去做嘢，佢係 push 你去成長。上帝就好似一個教練喺側邊，係喺度咧不斷咁樣咧係催逼我哋，令到我哋咧更加能夠咧係面對黑暗，更加有能力去自己去突破我哋嘅限制。因為點解啊？因為佢睇到我哋有個潛能，佢創造我哋出嚟，佢俾予我哋生命，佢想睇到我哋可以咧係盡量發揮我哋嘅能力。但係好多時我哋就冇啊！我哋淨係覺得我係你逼到我好辛苦，我哋就係停留咗呢個位，甚至乎咧教練繼續催你嗰陣時，我已經放棄啊，企咗喺度啦，停咗啦。咁我哋基督徒有時就會係犯咗呢個毛病咯，唔丟低咗我哋嘅十字架咯，唔肯去繼續去提升自己，去傳揚福音。所以我哋睇到好似香港咁樣開埠咁多年啦，大英帝國係本身係聖公會係基督教立國嘅，嚟到香港殖民地咁多年，到交翻出嚟，而家係變咗一個新嘅香港，由係中國大陸接管咗之後，一路基督徒都係糖水滾糖魚，都係100萬唔夠，都係得嗰幾廿萬人，連埋天主教徒夾埋。咁我哋就會睇到，原來我哋好多時就係去到一個階段，就係變咗咧，係停留咗喺度，冇再孭翻起我哋嘅十字架，或者掉低咗。喺呢一刻，喺我哋而家呢一個係預苦期，去到就嚟咧係復活節嘅時候，我哋要思考翻耶穌基督為我哋背起呢個十字架，一路行呢條咁痛苦嘅路，為我哋寫十字架上面流出佢嘅寶血，救咗每一個嘅人。佢寫十字架上面，而家冇人要我哋寫喺十字架上邊。耶穌只係需要我哋幫助更加多嘅人去認識佢，認識上帝。你可能受嘅苦係好少嘅事嚟嘅，係咩苦啊？可能係俾啲朋友笑下你啊，佢未認識過信仰之前唔尊重你嘅信仰啊，或者你受到冷待啊，約極佢都唔返教會啊，或者開始有啲人係對你喺傳揚福音嗰陣時，如果你太過火熱嘅時間，你辣親佢，令到佢驚咗唔見你啊，咁我哋就要慢慢去調節我哋傳福音嘅方法，而唔係放棄傳福音，亦都唔係放棄你身邊嘅人咯。即係等於你身邊有啲親戚朋友係學壞咗嘅，你幾時都想幫佢教翻好佢，你唔會就咁係灰心放棄咗算數，特別係你自己嘅子女，係咪？上帝亦都一樣啦，上帝都想透過耶穌基督已經係幫每個人贖咗罪，都想其他人認識到原來耶穌為我哋贖咗罪，呢個免費嘅救恩係for每一個人嘅。咁點解佢哋唔去攞呢？佢哋唔明白，所以唔攞。咁其實係咪好嘥呢？呢一班人可能因為唔明白唔攞，跟住佢成世就渾渾噩噩咁樣行遠咗條路，唔係耶穌基督，唔係上帝想佢行嗰條路，變咗佢浪費咗佢生命咯。每個人被上帝係帶嚟呢個世界嘅時候，透過我哋嘅父母，就係我哋係承傳咗我哋父母嘅血統進入呢個世界。上帝想我哋係活出豐盛嘅生命，同埋咧係去改變咧呢個唔完美嘅世界，盡量咧令到咧係天國能夠咧係可以咧係行在地上，然後行在天上啦。上帝嘅所有嘅律法啦，同埋咧天國咧係早日降臨喺地上邊。咁但係我哋知道係難嘅，但係唔會係好似而家嘅情況咁樣咧，好似完全冇乜進展。咁就係因為我哋自己掉低咗我哋嘅十字架，今日我哋就重新開始孭翻起我哋嘅十字架啦。我嘅分享嚟到呢度，或者前弟兄有冇嘢想分享？冇啦，其實即係你話背起十字架，你講一樣嘢咧，就係
calling 嗰樣嘢啦，其實唔需要去不斷去問，咁其實即係每日都係應該要行即係基督嘅路啦。咁當然有一樣嘢你係我諗都幾喺我嘅即係呢一刻咧會好感受到就係嗰個唔容易行嘅路，即係講緊係一個 suffering。咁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就有首歌叫做 Lord have not promised sky always blue，即係未必一定係藍天白雲，可能會有好多痛楚嘅呢個世上。咁係咯，十字架嘅道路係唔係容易嚇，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喜樂嘅，即係唔係全部係痛苦。當你要知道，有時你要行嘅路係同即係世俗要行嘅唔同嘅時候，咁你要 make 個 decision，可能你會係好啲嘅。最後我舉個好簡單嘅例，比如喺香港嘅時候，你可能大魚大肉，有啲人就煙不離手，酒不離口啊。咁但係就最後好多病痛都唔奇，即係人生最後個尾場嘅時候咧，好多危疾咁身體唔得啦。咁但係可能你話喂，好似一個喺監獄裏邊嘅 setting，即係你食得好清淡，可能嗰個人咧係 end up 咧係好簡樸嘅生活咧，令到佢更加冇咁多病痛，可能係精神上嘅或者係一啲疾病上嘅嘢，佢係少咗好多。咁我覺得每個人有唔同嘅 experience 啦嚇，就係咁。咁不如我哋你講係 ，sorry。我今日先至收到有人同我查詢點樣搞葬禮嘅嘢。佢自己都身患緊 cancer，但係又要預備佢嘅仔仔嘅外母預備過身嘅嘢。即係人去到某一個年紀咧，就成日都要面對呢啲問題啦。咁我想講嘅咧就係無論你而家係咩光景，任何一個喺大氣電波當中聽緊嘅，喺 YouTube 聽緊嘅朋友都好咧。我想講咧就話，如果你覺得好痛苦嘅時候，我哋反思翻，我哋點解會咁痛苦？我哋求耶穌基督嘅幫助，去憐憫我哋。如果我哋做錯嘅，認罪悔改；如果我哋冇做錯嘅，係條路係難行嘅，好可能就上帝想訓練我哋更加強，就好似你喺 gym 入邊做，你每次舉鐵嘅時候，你啲肌肉都好痛嘅，但係每次你嘅痛楚就令到你嘅肌肉更加結實啊，你會更加成長啦。希望大家唔好放棄啦，繼續去行翻耶穌基督要我哋背起十架呢條路，咁我哋一齊禱告啦嚇。好，真係天父，感謝今日咧，我哋可以傾下點樣去背負十字架。有時覺得咧，即係嗰個背負十字架背後，我哋喺地上面做嘅一切係唔容易，因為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嘅話。咁點樣去好 apply 到落去我哋個信仰上邊咧？其實有時我哋都經歷咗苦難，我哋經歷咗好多衝擊，求主憐憫。特別係越嚟越近復活節嘅時候，求主喺 Lent 呢40日啦裏邊嘅倒數啦，等我哋更加了解到你嘅旨意。希望我哋越嚟越識得點樣去追求主你嘅話語，奉主名求。差天父，我哋都知道我哋係好容易喺一啲困難嘅環境當中咧，係埋怨啦，或者咧係誤會咗你係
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對我哋嘅教導或者對我哋嘅幫助。求天父真係幫助我哋咧，背起我哋自己嘅十字架，繼續去傳揚福音，幫助更加多人咧可以認識你，從而得救。我哋知道係唔容易嘅，亦都好容易咧行下，我哋自己會迷咗路嘅。求天父咧繼續拖帶我哋行翻我哋應該行嘅，喺耶穌基督嘅腳中跟隨佢繼續行落去。我哋知道唔容易嘅，特別而家苦難當中嘅人，我哋特別紀念咧係為咗係一啲政治嘅原因咧，係被關押喺監獄入邊嘅人，或者已經係四散喺唔同嘅地方居住嘅人，有好多係好無奈地，可能係唔想過嗰啲生活，但係而家過緊一啲咧唔係佢哋想過嘅生活。但願主你幫助佢哋，使到佢哋知道咧係捱過咗之後，佢哋會更加強。只要佢哋係行喺耶穌基督嘅道路入邊，無論幾辛苦，佢哋都能夠捱過，係知道你係會去扶持每一個人，幫助佢哋去成長，繼續咧係令到呢個世界更加美好，更加咧能夠合乎你嘅心意。求天父聽我哋嘅禱告，以上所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阿門。多謝大家收聽收睇星期六主場，下個禮拜同樣時間香港10點鐘見，拜拜。拜。